子好啲咯。好啦，我第二樣想同大家介紹嘅咧，就係呢一個牌子 Myon， 希望我冇讀錯 Myon， 我諗係 Myon。咁咧佢呢一個噴咧，佢就話係好似 Botox 咁樣嘅，但係就唔使用針吉入個塊面度啦，就噴呢一個咧就已經會幫你緊緻皮膚啊，會幫你嘅輪廓會明顯啲啊，即係會瘦面啊，會令到你塊面會 V shape 啦。跟住之後，如果你噴喺隻眼度咧，你個眼嗰啲眼袋啊，即係有啲人好明顯唔使笑都有眼袋噶嘛，咁嗰啲佢話都會有可能可以緊緻到嘅。咁講真，我嗰陣時去介紹呢個俾我嘅時候啦，我梗係唔信啦，即係難少少會有啲咁正嘅嘢，可以唔使吉支針落塊面度都可以緊緻皮膚啊，又可以搞到你塊面 V 面啊。佢話：你唔信我哋攞支翻去試下啦咁樣。咁我係一噴喺塊面度咧，我就感受到我塊面嘅皮膚咧係即刻緊緻咗好多嘅。咁呢個我就覺得OK 啦，冇乜特別。但係因為我噴喺條頸呢個位啦，因為我想佢幫我整 V 面啊，咁我就發覺佢真係幫我 V 咗啲喎，即係因為我噴咗一半冇噴一半啦，佢真係幫我緊緻咗我呢一度嘅肥膏或者呢度層皮啦，咁所以咧呢度係縮咗入去少少嘅，即係我唔會話好明顯啦，但係真係睇得出係有效果嘅。咁我就話哇，真係 OK 喎，真係幾正喎。咁我就一路都用咗佢成2-3個禮拜啦，而家都 keep 住每朝早洗完面啊，跟住搽完精華咧，我都會噴一次喺塊面度啦，跟住噴喺呢個位度，一定要噴喺呢條頸呢個位喎，噴喺呢度。跟住之後咧，夜晚黑再噴一次喺呢度嘅。咁我真係發覺咧，我呢一排影相咧，我塊面係 V 啲嘅。我冇可能係瘦咗啦，因為而家又啱啱過完聖誕節，又啱啱過完新年，我冇可能係瘦咗嘅。所以我覺得係應該係呢一支嘢啦。如果你哋翻去試下嘅話，都話俾我聽，你哋覺唔覺得有效果啊？或者可能我真係瘦咗，我都唔係好想磅自己，因為我唔想面對我有冇放假之後肥咗，所以你哋話俾我聽，你哋如果有興趣真係試嘅話，你哋嘅效果同我係咪一樣呢？我都幾愕然係真係睇得出呢個效果，所以我想 make sure 唔係我自己喺度幻想出嚟咯，同埋唔使擔心佢係完全係 all natural 嘅純天然嘅 ingredients 放入去嘅，因為我嗰時候好質疑呢一支嘢啦，我唔覺得係真係咁有用。我話如果係有用嘅話，咁佢肯定有好多化學物質喺入面啦。咁我個朋友就話冇㗎，呢啲全部都係純天然。咁我自己都上咗呢個網去睇啦，咁係真係全部都係純天然，同埋佢係美國製造嘅，所以我都覺得係信得過㗎。好啦，最後一樣為大家介紹。